民歡迎我啊！人民歡迎你， 1、2、3講句得唔得啊？東涌人民歡迎你！嚟到東涌咧，又見到我啲粉絲阿姨啦。雖然幾廿歲，佢又唔識加我為粉絲喎，一見到我就叫肥家姐。其實我買翻去都係食唔得晒嘅，食到我聲牙聲好，全部清晒俾我啦嚇！我見下啲阿姨咧好辛苦啊，雖然係今年啊龍眼嘅季節啦。食到肥家姐劇，我真係食唔到啦！真係嚇，好嘅。唔使講好人，唔使講好人。7斤幾錢啊？27、14啦。OK 嗱，找俾我咧。格啊！做咩格啊？我條腰啊！唔使找啦，格啊，唔使找啦。得啦，唔使找啦。好。哦，OK。多謝我先睇啊！啊，多謝佢咩？係啊，認得啊。多謝。啊，9斤啊，18蚊係咪啊？係，多謝。等陣先。多謝阿華姨先。啊，多謝華姨啊！多謝你啊，靚女。哇！啲龍眼大豐收啊！啲阿姨都係好辛苦種㗎。例如佢啲正宗就嘅。係啊！我哋咧就嚟到呢度咧，見到啲阿姨咧，一年一季咧種啲蘭。我要幾抽稱埋過嚟，快啲！啊，稱咗過嚟攞呢度。而家真就大收購啊！你又攞嚟啊？你叫我攞啫嘛？啊攞！唉，全部攞！你哋唔識加我嘛？加我關注都冇問題啊！見到我叫聲我就好開心㗎啦。啱啊！啲文字睇都想得你嘅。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幾多斤啊？唉，幾開心啊！六嬸，你得幾開心？啲六嬸、七嬸啊，阿白姑奶啊，白家姐啊，表嬸表嫂啊，全部嚟晒。你翻嚟到呢度收購晒喎，叫聲肥家姐咁有好處喎。你叫我，你唔叫我，唔搞到全部人買晒，你個個好多謝佢啊！多謝你，幾多？真係落嗱，俾翻24你啊，28係嘛？睇到你笑啊，好笑啊！係咪好笑係嘛？好笑。嗱，今日見到我啦，太開心啦！開心係嘛？嚟到我哋東涌呢下。你睇下我哋點樣攞咧？等陣。一個大貨幣先，我同你哋㗎嘛。哦，俾翻我，OK 啦，俾翻我啦咁就。唉，又冇大寶啊！咁咗4點鐘起身啦，寶貝。不用錢了，我買完了，拿着，弟弟看着我，沒有啊，弟弟也沒有，全部都有 ，OK， 啊，不用，你也想要阿姨，來，共產主義啊，唔使錢啊，你又想要啊？望下啊，望得咁開心嘅，嗱，好食啊，攞。人來睇手機嗰個肥家姐㗎。啊，就攞。哇！呢啲做乜嘢唔執埋落去咧？誒，俾多2蚊你執埋落去，你有冇浪費咧？30蚊、32蚊全部執嚟食得㗎啦。吐屎！你咁大個我啊，你真係買埋我啲爛抽啦嚇！啊，買翻2抽啦，放落去啦，得幾重咧？多謝。 OK， 一個人有人價。OK。多謝感恩你啦，今晚仲有冇大歸恩啊？今晚你瞓咗笑醒啊！見到肥家姐買咁多龍眼係嘛？多謝。我台先歡迎你。咩人民歡迎我啊？人民歡迎你。 1、2、3講句得唔得啊？1、2、3，東涌人民歡迎你。我知你。又愛埋你啲啊！你快啲攞過嚟啦！有咁笨柒啊，執輸慳得慘過敗家咧，嗌你攞過你全部收晒你噶啦！嗌聲肥家姐2蚊1斤，我又覺得好可憐佢哋2蚊咋大佬，點解唔同佢哋買咧？幫佢哋啦！哎呀，買這麼多，哎呀，我也買這麼多。我覺得1塊錢一斤，買這麼多。1塊錢1斤啊你？我1塊錢一斤。不貴吧？沒事，我買貴都沒事，幫他們，沒問題的，我買貴都沒問題的。要唔要喺俾賺你？全部俾你好冇咧？啊，唔使啦。啊，行啦，做乜唔着鞋咧？多謝你哋嚇，唔使多謝。大家都係中國人，多咩謝應該嘅。呢度幾多？58個2。60蚊啦。啊，多謝，身體健康，好歡迎啊！今日係啊，我哋啲關注肥家姐，落雨唔使擔遮。